人生唔係話叻嗰個就成功噶啦，選擇嗰個會成功。如果你個選擇好呢，你就會贏咗好大決噶啦。所以客戶去選擇一啲嘢都重要。我又舉個例，一個魚塘好多魚，一個魚塘好少魚。你釣魚技術好叻，你啲魚餌幾叻，你試下嗰個釣啊，你釣唔到嘅。但係你選擇咗個靚魚塘呢，一抌落就拉到魚上嚟啦。所以呢，喺選擇方面呢，係贏咗好多其他。你選擇唔錯嘅呢，你就會行條好惡劣嘅路咯。不過補充一句，任何嘅選擇都會有遺憾嘅。好似我選擇咗呢一行，咁有自己嘅遺憾，亦都係我選擇去教書，有教書嘅遺憾，即係好多咁嘅其他好多嘢咯。千祈唔好諗住好完美。你如果要完美呢，你永遠冇行到第一步嘅。咁你咧應該要努力去大膽做咗第一步先。做完第一步呢，就將佢慢慢優化。優化呢，就我哋叫做持續進步。呢個持續進步呢，就係會將自己嘅錯誤再改咗，再彈上一層，再彈上一層嘅。其實我哋公司呢，最初我一人公司嚟嘅啫，乜都係我噶啦。如果你諗得太完美，你成日諗到係高位呢，你就死噶啦。你就去開始咗，慢慢將佢實現，慢慢做好咯。好多人呢，諗啊好完美呢，就永遠開始唔到嘅。咁我都俾一句忠告大家啦，呢句就係話：你會唔會為你做咗個嘢或者係冇做嘅嘢而後悔啊？做咗會後悔嘅，做錯咗啊嘛，未做仲後悔啊！一生人係過咗就冇得過噶啦。嗱，你做錯咗仲有得補救啊嘛，錯咗補救再move on，繼續嚟努力係嘛？但係你未做嘅呢，你就永遠係未做，哎呀老咯。咁所以呢，再重複，你會為咗你做咗嘅嘢或者冇做嘅嘢而後悔呢？